好，歡迎大家收聽《談奇異術》第15集咯。阿贊包你好，師傅好，師傅好，大家好。喂，又要講下台務啦，因為好忙呢排真係，我啱啱上個星期又走咗去翻到老家。喂，唔係喎，而家你剪呢個新髮型好好睇喎，頭先有冇讚你？冇啦，你剪呢個先係兩位姨姨都話係你嘅 fans 啊，贊包。唔係呢個新髮型，因為其實個髮型就剪完之後，我自己都打咗個突嘅。喂，我開頭以為你襯翻而家套戲咩師傅明白了，我以為你翻嚟第一句就做我師傅明白了添。我唔知咩咩。我都唔係我琴晚睇咗15分鐘，跟住就冇睇啦。之前有啲網友話我哋上一集好笑啊。係咩？係啊，話笑爆嘴又成咁樣講，即係呢啲 OK 啦。其實集集都幾好笑。其實我哋唔係一個搞笑，其實係一個搞笑節目嚟。係唔好意思，玄學棟篤笑。如果大家想聽話玄學嘢或者聽啲古靈精怪嘢咧，係茅嘅。茅係茅嘅。你如果聽啲好恐怖啊，你後邊有咩嗰啲？係啊，冇啊，茅嘅都係。係啊，大家聽錯台。係啊，入錯。我哋一個搞笑節目，就係一個踢爆嘅節目。係啊，喂，咁踢爆，我哋披露真相。喂，咁講少少台務嘢先啦。齋宴啦，齋宴最頭。係啊，喂，齋宴咁啊定咗就係7月27號星期六嚟嘅。多謝啊，贊包。係啊，哎呀唔好啦，應該。咁咧就呢個禮拜尾咧。節目出街啦，咁啊會阿狄金爺係啊，今日會聯絡翻大家噶啦，各位同你打個招呼，大家唔使 WhatsApp 我係啦，係唔使 WhatsApp 我，你都唔使 Facebook PM 話幾時啊，食嘅大佬。係啦，嗱講啊7月27號，咁咧就禮拜頭會訂位啊，嗰啲咁啊訂實啲嘢，咁啊因為我哋人數實在太多啦，好勁啊，好多單頭我諗都開到4圍，有啊一定有，係啊好多咁4圍，嗱大家諗，大家坐得逼熱啲，12人一圍4圍。都差唔多50人啦，好似我阿贊爆擺壽司，係啊，係啦，咁大家可以攜券嘅，嗱如果攜券咧，其實我哋象徵式收費咧就收翻500蚊一位，咁即係收翻人頭啦，收翻人頭啫，係啦，你唔好諗住阿贊爆會請你食嗰啲100-200蚊劑，唔係嘅 ，OK 嘅，幾好食嘅，係啦，喂咁呢樣嘢啦，咁交代咗先啦，係啦呢樣嘢，咁啊各位手安無躁，慢慢等阿狄金俾電話，如果係啦，如果等到過埋今個禮拜6日就打俾阿贊爆啦，1、2啦，都未收到電話，未收到電話，大家就可以直接打電話鬧阿金俾啦，直接金爺要俾少少時間嘅，唔係因為其實太多人啦，係好40人，打電話打到傻啦。不過如果嗱阿贊爆就請你哋嚟，嗱如果你哋自己嚟之餘咧，你想帶多個人咧，嗰個先收錢嘅。阿贊爆就請你咧，就你自己就最好咧，就捐兒童癌病基金啊。如果你乖嘅，就捐埋無國界，我哋中意兩個基金嘅。其實所有基金都好，但係我就特別撐呢兩個基金嘅。唔使多嘅，係100幾十咁就。99啦，即係意思係啦，你中意捐你嗰99條先，你咪捐100咯。係啦。咁啊，你記得，因為今次嚟親嗰個活動嘅都係我哋求助嘅個案嘅一啲事嚟嘅朋友嚟嘅，係啦。咁啊有嘢就帶嘢。過嚟自己師傅就咪冇嘢就自己過嚟，唔好帶嘢啊大佬，帶翻唔係禮物啊，即係帶翻你哋嗰啲需要帶嘅嘢啦，需要帶嘅嘢啦，唔喺度講啦，係啦，喺度講啊，咁師傅會幫手俾啲力大家嘅，OK，咁講完呢樣啦，我咁第2個活動係台灣團，台灣團，咁其實初步就其實都好多人諮詢，好多人問，有啲人問喂啱唔啱我去，啱唔啱佢去，啱唔啱點樣，其實冇話啱唔啱，一定啱，你放心啊！唔啱我都幫你揾一間廟，一定啱。講真，嗱，你支持得我哋嘅，就算你話喂有間廟，如果講得玄學些少啊，啱會唔會我擺會好啲嘅？如果唔喺行程裏邊，我私人帶你去，車錢我出。OK，係啊，因為我係多謝你哋支持我。係啊，嚟得都係朋友啦。係一定當你朋友。咁其實都有5-6個人咁話要留位又話成㗎啦，因為其實之前都佢哋驚爆，大家知我啲節目，因為其實係阿贊爆唔肯收台費團費住啫。係要收差唔多。唔係因為差唔多啦，而家差唔多，因為之前我哋啲活動我要一個個我費事咁亂啊。第一、第二其實。上過嚟啲網友聽眾都知道我哋啲時間都即係好緊迫，因為
前後搭住人嘅，好搭，因為好多佢話佢傾緊同我哋傾緊呢啲個案傾緊嘢，喂出面已經2-3個朋友坐喺度等緊㗎啦。咁而家我哋暫定嗰個台灣團啦，係9月25、26、27，係3日。係啦，咁你如果穩陣啲啦，因為我哋一定諗住過中秋先嘅。係中秋節就喺9月20號，而家講新曆啊。係唔係 sorry 9月19號啊，9月20號係啦，中秋補假。係咁我哋暫定係9月25，新曆而家計緊啊。25、26、27係啦，咁你哋可以請領假。咁其實頭先我哋同咪後同阿贊爆商量過嘅，如果你哋相信我哋嘅，而家可以入錢報名噶啦。咁至於係點咧？好似以往咁啦，係嘛？入咗錢 fax email。唔係嗱，成個報名程序就你 send 個email 俾我哋先，咁會俾個銀行號碼你嘅。係啦，大家跟翻個程序就冇你，因為就算你知道個銀行號碼，你都 send 咗個人報個名先，因為我哋跟 email，因為隨時爆噶嘛，爆咗你無端端入咗錢，咁無端端多謝，多你香油啦，係咯，係嘛？即係成個程序你 send 咗個 email 過嚟俾我哋，阿金比會覆翻個戶口俾你。搭錢俾翻張 receipt 我哋，係啦，就咁樣。我希望係15至20人啦，係啦，唔好太多人去啦，好肯啲。因為而家暫時有5個人報咗名啦，係好多謝呢5位朋友投我哋信心嘅一票，不過放心唔會令你哋失望嘅。OK，係啦，咁我哋3日2夜其實係3日2夜，係啦，大概個收費係1萬蚊，係啦，1萬蚊港紙。放心，但我哋唔會同你去嗰啲咩景點啊，去睇咩靈芝。唔係，因為其實今次我哋第一次搞啦，咁其實都阿師傅都好緊張嘅，因為驚安排不周啊。係，你放心，我係緊張，唔好開43夜啫。係啦，所以大家其實都密鑼緊鼓都傾緊，咪後我哋其實都傾緊，哇點搞啊？點樣？呢次第一次令到大家舒服啊？盡量唔賺咁多錢咯。盡量大家好玩啦，放心啦，一定令你難忘。至多分3日2夜機場嘅啫。哎呀，唔好咁衰啦！喂，好啦，咁嗱，我哋交代完呢個，咁其實咧突然之間有個個案咧，咁就有個網友喺網上面問嘅，問係咪靈異個案？咁其實唔使師傅出馬咧，我覺得幾得意，我可以我幫手答先。嗱，佢問一問先，佢就話有一次。佢啱啱中學畢業嗰時啊，同佢女朋友傾緊電話，突然就聽到有個男人聲、呼吸聲，好急促嘅呼吸聲。咁我哋細個又唔知咩事，佢以為嗰啲咩中國移動嗰啲線路搭錯線嘅啫。咁佢諗翻又心驚驚。其實我覺得呢個唔係靈，嗱我答翻呢個網友先，呢個絕對唔係靈異事件。你同條女傾緊電話，你聽到隔離個男人急促嘅呼吸聲，你應該知道係咩嚟？賤格。你真係乜都有得嚟講嘅，係喎大佬，你唔好諗靈異事件，你唔好偏真啫，大佬啊！喂，大佬呢個唔係 man 台啊，大哥。唔係都係啊！你聽到條女同你傾緊電話，隔離有條友男人係喘氣，你好明顯知道係咩事啦！你其實應該即刻分手啊，大佬啊！你唔係呢個諗靈異事件啊，大佬啊！你係咪傻咗？你自己呃自己嘅啫喎！你條死！即係話唔使師傅出馬，我都可以答到佢啊！唔係 OK 啊，呢個網友得意嘅。OK 嘅，咪有時可能電話 jam 線啫，唔係咁出奇嘅。其實講真，得鬼人喺隔離唞大氣。我經常都成日同其他人就傾緊偈嗰陣時，隔離有個女仔係喘氣。死啊你！冷靜啊，金比，好笑 ，thank you。有個金爺啊，係金爺好笑。有個網友問。喺討論區度問，佢話佢同個女仔傾電話，跟住突然之間聽到個男仔喘氣聲，佢問係咪靈異事件？你覺得係咪？梗係唔係啦，即係我唔係師傅答，我都答到師傅，就梗係唔係啦。所以大家係啊，你唔好受啊，你受嗰啲網友唔中意。所以大家我搞喂，呢度係啊，所以大家唔使咩嘅。所以大家呢位網友係唔使擔心嘅，我勸大家。有時咧，你哋成日自己嚇自己嘅啫，冇咁多鬼嘅。我驚啲網友笑死。笑死我真係。係啦，喂，咁好啦，喂，其實呢個環節咧，我哋未去嗰個咩相啊片啊，係啦，長期登上之前咧，其實我又想，因為其實。我哋呢個零月啦，其實都好多網友上嚟求助一啲其他不同嘅個案，形色好多，令到我自己覺得，咦，原來咁都得㗎，即係咁都得㗎，即係有啲咁嘅嘢㗎，哇！即係好似今日我又唔開名啦，我哋係啦，就講我哋講個案，睇下有冇啲網友有共鳴，好嘛？好，即係我哋每次講一個，咁我哋唔會成件事我哋唔會講晒，講少少，係啦。咁其實俾我印象最深刻嘅一個咧，就係
一位網友啦，咁其實佢上嚟其實非常好禮貌嘅呢個網友。OK，咁咧就係啦，咁咧就佢話原來佢係做保險投資即係嗰啲咁嘅嘢，係啦，但佢就覺得話一般啦，麻麻地啦，尤其依家呢個市況喎，係啊，你話大陸又收水呢個俄羅斯嗰啲咁啊，因為佢嗰啲客戶都上落大金，係啦，咁啊過嚟問師傅啦，係啦，咁師傅咧咁你又唔係佢當初咧就嚟求希望嗰個多啲機會啊，咁好簡單咧，多啲機會即係人緣好啦。咁就幫佢，你哋見到我都係幫佢睇咗嗰啲嘢啦，咁就增強嘅人員啦，咁佢就用咗2個禮拜度啊，係咯，咁跟住佢就翻轉頭啊，係啊，加碼啊嘛，係啊，再請其他嘢，加碼就希望佢嗰個幫客嘅投資運順利啊嘛，咁準確啊，係啦，同埋咁啱啊，張爆你又問佢啊嘛，喺段期間有咩發生過啊嘛，咁嗰位客人就同你講啊嘛，其實就有一個佢嘅客戶。最初係同佢買份醫療保險嘅啫，咁跟住咧就再過咗2-3日後，俾咗一筆錢佢做投資，而嗰筆錢咧，佢據佢嗰日講啊嚇，嗰個銀碼都相當可觀。咁我哋冇問啦，你求嘅嘢求到就得啦，即係其實你個客想幫俾幾多錢你去投資，係你哋嘅之間嘅事啦。咁你最緊要你嚟求嘅嘢，我哋幫到你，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啲嘢。咁當然啦，你話喂，我個級數唔同嘅。你要玩更高級嘅有，咁佢嗰啲最初都係起步級嘅啫。即係入門版。等你揾咗先，認識下，等你定晒啦啲嘢。咁雖然係有樣嘢係事實嘅，咁我哋都講，我都有同佢講嘅，我嘅入門版係比任何人貴嘅。咁你 OK 先。但係翻轉頭啊嘛，翻轉頭仲貴，因為一定一級一級上嘅，冇可能退翻轉頭嘅。因為有樣嘢好搞笑，嗰個師傅唔知，因為其實咪後我有同啲其他啲網友有時會通下電話，因為有時我唔敢煩師傅，有時我盡量知道嘅嘢，我就盡量係啊做下 customer service 啊嘛。咁啊幫手做啊，咁啊佢嗰日嚟啦，咁個網友，咁我問佢，我話點啊？哎呀好攰啊，未食晏啊，咁我唔係喎，都4-5點噶咯，唔係六七點啦，係啊，未食晏。佢話好忙啊，好忙啊，好忙啊。跟住佢問我，佢話好忙之餘就問我，佢話可以點啊咁。跟住我嚇你可以點？係啊，啲客好多，比以前多好多啊！佢問我點喎，咁你想點啊？你都想咪想急啲係嘛？最緊要你講啊，係急啲就得㗎，你講啊得㗎。我話你咪想急啲啊，急啲我同師傅傾下。其實佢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佢自己都係一個好精明嘅人生。係咯，你忙到晏都冇得食，你想點啊？咪就係你想求嘅嘢。其實我咪上次講嗰個保險個案嘅。其實你有陣時啲嘢就係話。增加你個機會率啫嘛，咁你好簡單，有一個人佢未必幫襯得你多嘅，佢介紹個人俾你咪得咯，或者可能嗰個人咧係諗住幫你買份保險嘅，喂我突然間心喐喐，我俾埋啲基金，因為上次有啲我漏咗講就係話嗰個小姐嚟求佢自己做保險啦，佢啲人幫佢買保險之餘咧，佢介紹其他啲廠俾佢買 MPF 咁即係冧落去個反而犀利啊嘛！嗰個你係最緊要求你生意好啫嘛，你又唔係殺人放火，好容易嘅啫。OK 噶啦，咁呢個網友阿金比會打電話俾你，你係有份食齋宴。喂，衰嘅真係。好啦，喂，咁今日我哋個鹹皮跟上啦。其真相。好啦，喂，咁師傅今日我哋幾條片咧，或者相咧，都幾得意嘅。我其實多謝金爺啊，次次咧金爺幫你揾出嚟。佢揾呢啲好靚。真係叻仔，我都歎為觀止。係啊，喂，咁我係壓軸啦，你話最轟動嗰最轟係壓軸啦。咁啊，不過大家知嘅，上網加到佢睇到嘅，算啦。係啦，我係睇咗呢個。一條叫做《遊樂園有鬼》日本5大恐怖靈異照片，係咁其實呢條片就5分鐘到嘅，係咁我哋抽中間嗰啲嘢嚟講啦。其實佢又呢條片就係話影咗好多日本嘅一啲靈異照片啦。喂，其實我想問師傅個問題，
我哋影相話成日影到鬼，其實啲鬼會唔會即係會唔會影到相咧？嗱，其實咧而家成日網上流傳某一隻即影即有嘅相機係好容易影到鬼嘅，因為佢嗰隻藥水同埋佢個曝光程度咧係同嗰個靈界嘅磁場好近啊。除咗呢樣，計講咩牌子啊？寶麗來咯，寶麗來。寶麗來。OK。呢個就係其實唔係我哋發現嘅，係其實網上已經流傳咗好耐啦。就係因為有人公開咗之後咧，呢隻相機賣到斷啊。同埋仲有一個Sony 啊，嗰隻 cassette 打入細帶嘅錄音機咧，網上傳聞咧，因為佢係啦叻仔啊，佢話佢嗰個轉速啊，唔知係慢咗幾多秒啊。就啱好同鬼嘅頻率一樣啊，吞到就其實嗱，你啱講晒啦，阿贊爆你啱啊，即係基本上相機同埋錄音機都係嘅，你嗰一剎那吞到咪影到咯。其實唔係指定牌子嘅，你任何一部機，有啲人手機都影到啦。雖然手機好多 Apps 係假嘅，但係有啲人嗰剎那佢個磁場同你嗰個，因為你始終手機啊、相機嗰啲係電子零件嚟嘅啫嘛，嗰剎那一接觸到嗰個磁場就影到嘅，即係其實唔係咁出奇嘅啫，即係影到，可以影到嘅。其實坊間仲有個流傳嘅，你影到嗰張有鬼嘅相，可能會可以落一啲咒語或者落一啲性咁嘛。有人話我聽過啲人話嗰幅相咩10年後拎翻出嚟，後邊嗰兩個人大咗噶嘛，即係靈體啊，即係影到兩個靈體。咁呢個我未見，我唔知啊。其實有啲人就話保存，其實我就唔贊人保存嘅，最好就燒咗佢。燒咗佢。但係我下一個問題啊，就係燒，我就想問，如果我真係唔覺意，真係影到，燒咗。如果你電腦相咪 delete 咗佢咯。咁即係唔好編佢出嚟啦，冇留底，唔好剩啦，又唔好周圍宣揚啦，係梗係唔好啦。但係坊間上面好多靈異照片，其實假嘅，99%都係假。因為其實師嗱，其他人講咧，我唔知師傅你講你係最，因為你睇到係堅定流噶嘛，係嘛？睇到。即係譬如話真係影到係。其實嗱，你就算嗰幅相，你有 Photoshop 幾叻咧，有陣時你嗰個人做出嚟，你係未見過鬼噶嘛？係啊。除非你係見過，你照版主管做到天衣無縫咁就難睇啫。正路咧係唔會嘅。同埋如果嗱嗰套理論咪唔啱咯，我個靈體會記咗佢幅相噶嘛。係啊。咁如果你記咗幅相，點會睇你唔到咧？啱唔啱啊？係。就算唔使師傅級嘅陰眼嘅人，成日話咩陰陽眼咩陰陽眼，嗰啲都睇到。陰陽眼就錯啊嘛，我哋講過啦。陽眼睇神啊嘛，陰眼係見鬼啊嘛。淨係如果你可以睇到神鬼先叫陰陽眼啊嘛。有陰眼人一樣睇到幅相係真定假。唔使一定去到師傅級嘅，我已經望一望已經望到啫。同埋佢係見慣啊嘛，同埋我咪話你聽真係，唔係咁嘅。係啦，同埋真係有陰眼嘅人咧，唔會周圍講俾人聽。我見到鬼，我見到鬼，即係好似我哋唔係啊，佢見慣啊嘛。即係我哋日日見到一隻狗仔行街，你會唔會突然間話有人話俾人聽？嗰隻狗冇着衫喎，冇可能噶嘛。你見到慣，根本係生活中嘅一部分，你唔會去周圍噏俾人聽嘅。同埋你第一，你唔噏俾人聽，真正有陰眼嘅人係唔會炫耀嘅。因為見到慣啊嘛，佢同鬼一齊，即係佢係佢生活中一部分。佢點話俾你聽？小心呢度，唔好撞到呢個，唔好撞到呢個。你睇翻啲個案，其實有人想拎有陰眼嘅人去研究，個個人喺咪前就個個人都話有嘅，到拎去研究個個都唔肯行出嚟嘅，你行出嚟啊嘛，係咪先？所以有時啲嘢咧，可能想 outstanding 自己啊，話俾人聽有咯，真正有嘅人唔出奇。但係我識咗，但係我即係其實坊間都會有一定有，但係我都識幾個嘅，但係人哋有啲唔講，費事話俾你聽，因為我覺得唔係咁出奇嘅事啫，又唔係攞嚟炫耀啊，係啊，唔係炫耀，即係等於見到咪見到咯，即係等於大陸啲巨富扮有錢先至，正如我嗰陣時咪講過嘅，我住嗰度上面係我上面嗰層係玩具大王噶嘛，有佢你夠佢有錢，客氣到不得了嘅，睇唔出噶，唔炫耀噶。哎呀，我識一個有錢噶，佢賣麵包鋪，香港已經有幾廿間，我唔講邊個。佢成日着住件拖鞋咁樣，跟住同我講打屁啦。哎呀，大哥有啲咩益啊？窮鬼蠢啊咁，窮鬼蠢唔好啦。因為人哋錢大把，同埋人哋就係習慣咗樣嘢，佢點會炫耀啫？係得啲咁多錢嘅人啊，同埋你根本見唔到，或者你咁啱知啲唔知啲，你先會炫耀嘅啫嘛。冇錯。喂，咁好啦，打聲跳落去下一條啦。下一條轟動香港啲九啊，呢條九廣鐵路啊。係啊，93年九廣鐵路啊。咁呢條喺坊間其實都好多人睇啊，好多流傳啊。其實3個月前我喺第二個台講過一次啦，跟住翻炒翻啦，係啦，翻炒翻。係啦，咁我哋自己講啦，係啦，講完又再講，可能有啲聽眾唔緊要。係啦，喂，咁其實呢一條片係乜東東咧？我講少少啦，係啦。佢話原本有6個小朋友去拍一條九廣鐵路嘅一啲宣傳片嘅，但係我唔知點解啲人咧就
多咗個話喺幾多秒嗰度多咗個其他小朋友。係啊，頭先我都話俾金爺聽。係啊，跟住話拍完之後呢個小朋友就死咗啦，咁樣。係啦。就成條片就咁樣啦，咁啊。因為頭先咧金爺都睇唔到嘅，其實你睇段片咧，其實嗱，你哋留意一樣嘢，段片當第一段開咗冇耐，有一個男仔行出嚟嘅，跟住第二個出嚟嘅就係一個女仔，嗱就係第三個男仔啦，個個人就爭議依個先係鬼啊，唔係最尾嗰個啊。哦，咁呢個係咪鬼咧？嗱，可能佢個樣係有少少問題嘅，唔係唔好笑，即係可能佢係嗰啲蒙古症嗰啲，但我唔覺得佢係鬼咯。其實呢段片我好多喺佢出咗大約半年度啦，有人訪問過我嘅。其實我到嗰日已經話呢個唔係鬼，可能呢一個係有少少蒙古症嗰啲小朋友啊。咁點解港鐵會有呢幅相落去咧？咁我就真係唔知啦。但係佢嗰個一個咧就跳咗嘅，會唔會係剪接上有問題咧？同埋有人講好誇張嘅話，係啊，一下佢可能剪接剪得唔好咧，呢個冇人知啊，要剪接嗰個先知啊。同埋有一樣嘢咧，有人話呢個係吸血鬼啊嘛，個嘴角有血，其實咧謠言越講嘅越誇張噶啦。其實我都見唔到佢嘴角有嗰個細路仔個樣係比較有少少蒙古症，同埋黑些少啫嘛。咁又鬼啦，係咪先？邊有咁多鬼啊？係嘛？第三個啊嘛，你好慢鏡睇噶，一下嘅啫。其實我懷緊轉接有問題，我唔知係咪佢之前係拍過。覺得唔好睇剪咗，同埋其實呢段傳聞傳得好誇張嘅，又話最尾咧多唔知第幾個細路仔出嚟啊嘛，最尾多咗個啊嘛，你睇落睇去我睇唔到多一個。唔係因為師傅你睇，其實咧我哋開呢個環節咧，我覺得幾初頭我冇諗過呢樣嘢，即係揾一個有法識睇嘅嚟研究呢啲相同埋片係最啱嘅。咁同埋大家知啊嘛，網上流傳，唔係你話有鬼，我話俾你聽有鬼啊。係啊，同埋仲有站爆喺度頂得住嘅。唔係，因為我哋睇唔到，即係一望落去好雜雜。譬如我哋幾條友喺度討論緊一紮相裏面，邊個係外國人，邊個係中國人？你揾個中國人坐低已經知㗎啦。係，啱，講得好。你揾紮德國人咁樣，即係喂呢個可能係中國人喎，呢個可能講得好啊，講得好。咩就同埋咧？有陣時網上流傳咧，就越講越犀利啊！誇張。同埋有陣時你即係有句説話啱啊，鬼話連篇啊，係咪啊？你變咗你咪越嚟越搞到自己好驚咯！即係你好似地鐵站紅衣女鬼啫嘛，我哋揾集講啊，係咪真係有咧？係咯。咩1980幾年跳油麻地地鐵站啊嘛？我去過睇啦，我直頭去睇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佢喺度，你一去到已經見到哇，係咪？即係有冇嘢喺度？你感覺都知啊。唔係冇我都去問片仔啊。咪係咯。係咪呢啲有幾難啊？周圍都係鬼。唔難㗎，我點解講你都唔難，大佬。即係變咗一樣，我哋揾一日講啊。繼續我哋跳落下一題。跳落下一條。咁仲有兩條嘅。咁啊，日本第一呢條就日本真實女鬼恐怖現身。咁咧就講緊話又係一個火車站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咁其實呢條係點樣？嗱，阿金爺俾我睇咧，咁金爺睇得好津津有味嘅。阿金爺信呢條片係真嘅。嗱，你哋睇睇啦。第一樣嘢咧，其實我覺得呢段片咧係有少少似《幻海奇情》啊。《幻海奇情》喺邊咧？其實我喺嗰間咩死我唔記得 HMV 咧買翻嗰啲劇室嚟，嗰啲VCD 嚟睇咧，好似其中一個跳嗰個我如果我冇記錯啊，佢嗰日跳火車嗰係金國亮先生，但係呢個係日本版換咗個女人，呢個好笑嘅，係講一個 gathering。跟住突然間咧，有個鏡頭 zoom 埋去咧，有一個女仔係黑白色嘅，係鬼一定黑白嘅，唔知點解彩色唔得嘅。其實呢個有冇顏色？同人一樣啫嘛。OK，我都未見過，你有冇見過人黑白啊？唉，呢啲太過離譜。你下次咧做呢啲片咧，落多些少心機，做下資料搜集先，係咪先？我俾料你。好難做資料搜集，大哥。跟住咧，最好笑咧，佢就係跟住咁啱，有3個男仔完咗 gathering 啦，就走去搭火車啦。咁見到呢個女鬼又喺對面，跟住跳落去，跟住個火車係車佢唔死，跟住咧有個男仔踎低咧，因為個女鬼過佢前面嘅月台望住佢。唉，咁誇呢啲太誇張。如果你真係一個咁勁嘅靈體，你跳落車咧，其實架火車就算得唔切啊，佢一定響安噶嘛。喂，你叫阿撇仔唔好搞，佢係飲你啲嘢，嗰啲震我嘅杯，係啊，開始喐人力都係咁啦。跟住跟住我自己覺得啊，太過誇張啦。呢個似嗰啲咧，真係幻海奇情嗰啲鬼故啊。你邊有一隻鬼咁日光日白跟住跳地鐵跟住行過嚟揾你？如果我係佢，我唔會咁嚇你噶。使乜咁誇張？我就喺你面前掹咗個頭佢，哇唔嚇死你？你當場暈啦，啱唔啱啊？
仲我使乜喺嗰個咩酒吧跟你去搭火車搞咁多嘢？我就喺個酒吧掹個頭俾你，跟住成個頭掟俾你，你唔死啊？係咪先？我啱睇過呢條片，係低 B 嘅。係誇張得滯啊！唔係啊，佢嗱我講少少啦，可能有啲網友如果喺大陸嘅聽眾，因為 YouTube 可能係睇唔到我講少少啦。咁啊喺一個月台，喺個月台對面咁啊見到一個女仔咁啊黑白嘅係啦，咁咧就無端端企喺度，即係面顏色啊各方面好呆滯咁樣，突然間跳落去個火車軌。好笑嘅就跳落去嗰係踎低咗，佢企翻起身。如果正常嘅鬼係應該我諗應該唔使踎低再起身，即係佢冇咗地心吸力嗰下咧。係啦，啱啦，嗱好嘢啦。佢直頭有啲感覺咧，好似奧運咧跳嗰個鞍馬。因為唔係佢跳咗落去，佢成個踎低咗。嘛，射力噶嘛。唔使射力啊，你飄噶嘛，大哥。所以我咪話佢似拍咯。跟住起身，跟住就咁架火車就嘣。係啦。咁啊衝過咗啦。係啦。係啊，衝過完之後咧，嗰條友拍佢即係拍嗰條友咧，就攞部電話。咁仲要影下側邊嗰啲人嗰啲反應。哎呀，你反應點啊？好驚啊！咁佢係交足戲啦，當然啦。交足戲啦。係啊，交足戲啦，有喊啊，有個又。其實你拍得呢啲戲嗰啲個個都基本上係影帝影后嚟㗎啦。係啊。跟住咧，影下咧就影喺側邊咧路軌嗰度咧，就有人頭趌翻出嚟。係啊，唔係嗰下係即係。如果係拍戲，你嗰下咁懟出嚟咧，你會驚嘅。係正常，即係趌起嘅。同埋日本啲女鬼全部都係長頭髮噶嘛。係啊，係唔會有短頭髮噶嘛。光頭唔得嘅，同埋啲頭髮一定要過腰嘅，唔過腰係唔靚女咯。係啊，係所以嗱呢條片有啲破綻嘅。係啊，好明顯啦。我唔知佢哋想排做乜嘢啊。但係今日睇到好開心，今日信啊！係啊，今日我覺得好真啊，師傅你睇下，哎呀，不過唔係嘅，今日純真啫，係啊，唔係唔好咁講。咁今日睇咗白雪公主啫。因為我話條片，我唔係話金爺。哦，係。你唔會對頭做好啦，翻去啦。最後一條嗱，鍾保羅鬼魂。其實鍾保羅係以前一個好名嘅，好一個藝人啦，藝人好出名，係啊，自殺啊。咁咧就喺 TVB 度，咁其實有埋 Beyond 嗰啲咁係喺度嘅。Beyond 好後生嗰時，係10零20歲咁樣，就喺 TVB 拍緊嘢，我哋側邊就咁樣話見到有個貌似鍾保羅嘅着住白色衫嘅一個人坐咗喺度。係 OK。呢條片喺網上炒得好勁啊！好嘅。但係嗱，我今日先真係睇到啦。係。咁其實你話嗰個鍾保羅先生嗰個係咪鬼魂咧？我答你係嘅。但係我唔明白點解咧？嗱，你如果睇到段片咧，佢後邊嗰度有少少慢鏡頭嘅。係。咁啊 Beyond 其中一位成員咧，好似唔知兩位係行過嘅。佢個影係搭到嗰個鬼魂嘅靈體嘅。嗱，咁呢度我有少少存疑嘅，其實應該係達唔到嘅。但係如果你話睇個鬼嗰個形象咧，係好似嘅。即係我因為始終即係呢啲啦，係啦，係咁上下啦。即係你問我佢係咪鬼咧？95% 到啦。因為嗰段片有少少朦，我睇得唔清楚。係因為始終都係啊，可能耐啦。同埋嗰陣時個科技冇咁，佢冇 DVD 冇 VCD 乜都冇啲。你話如果你話嗰個係咪疑似鍾保羅先生嗰個靈魂咧？我唔知係咪鍾保羅先生，但係夢。但係如果你話如果真係鬼咧，呢個有機會係啦，好大95%係啦。咁即係好大機會。咁你哋用咗你屋企嘅科技先進啲咧，你哋自己試下再放大睇真啲。如果你可以，你 send 翻幅相俾我睇，等我再肯定。好難㗎，其實因為原片好朦啊，我都見到好朦啊，先我睇咗3次。因為頭先阿金爺問我係咪我都睇到好朦。但係真係你阿師傅你唔講我唔覺，你一講我係好覺。即係佢真係你行過嗰時咧。答應啊。係啊，不過我想提翻。我諗你平時少聽過，行過嗰個唔係變係草馬嚟㗎。下面坐住4個變咯，跟住3個。我少聽過，3個草馬。我通常聽阿山爆唱歌，搞住嘅，係啦，都係草馬咯，草馬。呢段片阿草馬都有自己有講過㗎，好似有2年前嘅收音機嗰啲靈異節目，佢有講過㗎，好似有翻睇。係，所以呢段片大家值得一睇嘅，因為其實好難得喺 YouTube 揾到。真係多謝金爺啊！呢下我都第一次睇咋，聽就聽得多啦，問就問過啦，所以每一次人問我咧，我都話我都未睇嗰段片，我答唔到你。係啊，但今次我真係答到你啦。係啊，談戲嘅聽眾好啦，咁我可以睇翻啦。我哋咁呢一節時間差唔多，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講佛牌。轉頭見。
好啦，翻嚟第二節談奇異術。嗱咁咧就未講呢一節，即係未講我哋今日個牌之前咧，咁有個有我答翻問啲網友少嘢，有個網友喂，終於都講陰牌咯，其實我哋唔係話會令你失望嘅，未開始講陰牌字 ，sorry， 係啦，唔係我哋唔係話，哎呀一季講正牌，一季講陰牌，其實唔係咁樣分嘅，即係其實係我哋。師傅嗰一期覺得要講咩牌就講咩牌，大家唔好規限得太多，又俾太多，唔好俾個框框咯。係啦，咁我哋之前話講12、3集嘅正牌咁講完啦，咁依家就開始，因為其實咧泰國佛牌其實好多，係啊，有啲逆陰逆正又有啲就係純正嘅又有，純陰嘅又有好多。咁其實就呢個環節都係想帶多少少資訊俾大家，等大家知嗱帶唔帶或者有冇興趣一件事，起碼你學識多少少資訊嘅嘢。即係我將我識嘅嘢盡量講啦。因為其實喺香港嘅網上電台又好，電台又好，其實係冇乜嘢知嗱，講牌就有好多人講，但係唔係真正師傅去講大佬啊，即係好似我咁啫嘛，我話講，即係我上網查，即係我講嘅嘛，一定你得，我唔打，唔係我聽翻啲，我而家可以講咩？可以講13個正牌咯，點嘅開得檔嘅正牌，即係你講完之後，我唔係你個門市應該叫阿讚爆啊，掂晒啊！喂，頭先你嗰個阿姨網友都話，哎呀你阿包包咁樣幾件，唔係開心嘅啲網友上嚟咁樣傾下偈，我而家預你就係邊個，因為我平時我平時唔多出聲噶嘛，我坐喺側邊我就係學嘢，坐喺側邊。唔係學嘢，做統籌。我頭先個姨好意，你就係拋包咁兩個姨啊，跟住我個姨仲要話佢係未讀過書嘅，但佢又好中意聽我哋個節目，多謝你啊姨姨。阿乜乜姨你知嘅啦。即係其實我哋個 download 數字咧，其實係高嘅。OK，但係咧 download 完之後，人哋再 forward 出去俾其他人，即係可能1傳2、2傳3咁樣傳出去咧，呢個我哋統計唔到。係啦，因為好似今日頭先我哋有啲網友上嚟一啲求助個案咁樣，佢哋都唔識用電腦啊嘛，你唔知 download 阿陳師奶俾我聽嘅啫嘛，而家 download 完，阿陳師奶點聽啊？佢仔俾阿陳師奶聽，阿陳師奶即係我啲用啲化名啊，阿陳師奶又俾阿張師奶聽，張師奶俾佢個侄啊，俾佢嘅舅父啊，諸如咁樣傳出嚟，連佢新抱都聽啫，係啊，新抱咁又話多謝晒咁係啦嗱。咁我唔用，即係我唔用真名，咁聽到嗰啲，但聽到知道我講緊邊個嗰啲咁啊，多謝你支持，多謝各位支持。喂，好啦，咁今日嗱聲，今日我哋講呢個係正牌定係陰牌？其實呢個咧嚴格嚟講就，而家啲人定佢為之陰嘅，其實嚴格嚟講就，以前就其實可以話係正咯，其實但個樣就好陰。觀點嘅角度啦，其實佢個名叫布拉鉗。布拉鉗，中文咁啊唔緊要，咁佢中文就叫巨靈神。巨靈神。咁其實呢個係咩咧？一個男性嘅陽具。男性嘅陽具。咁好多人一睇到，哇鹹濕嘢啊！唔係，一定唔係。係真嘅。其實佢係嚴格嚟講，佢唔係泰國裏邊嘅牌啊，或者聖物嚟嘅。係啊。佢係屬於婆羅門教嘅。咁佢呢度佢個陽具係代表咩咧？佢係嗰個濕婆神嘅化身。濕婆神嘅化身係啦，所以佢嚴格嚟講，佢係屬於印度教嗰邊嘅。OK。咁其實呢個布拉鉗啦，我哋叫巨靈神啦。有乜嘢？其實巨靈神唔係我譯嘅，係有人即係我中文嘅。係啦，啲人已經係即係邊個靈啊？靈係02個靈。OK。神就係神怪嘅神啦。咁咧，好多人見到咧，就覺得哇，鹹濕嘢。嗱，其實坊間有套講法係錯㗎，話帶住呢支嘢可以係壯陽嘅，嗱冇呢樣嘢㗎。佢以形補形就諗住多餘啦。如果即係帶住呢支嘢可以壯陽，咁讀泌尿科醫生咪全部執咯，係嘛？我一日咩26小時即係我覺得誇張得滯咯。同埋咧，我見過有一段片，嗱我唔話佢錯與啱。有人用法事用呢支嘢懟落一個女善信嘅下陰度嘅嗱，如果香港人咁做，你去報警？報警冇可能，絕對唔可以。呢樣嘢我嚟做咩嘅咧？其實喺泰國咧係我嚟招財㗎。招財㗎，即係佢通常嘅佢就用木挑啊。其實好多嘅有人用牛骨啊、象骨啊。其實嗱，我唔理佢犯唔犯法先，我講咗出嚟先。有人用珊瑚啊、人骨啊、木啊。鐵啊、銅啊都有嘅，係有嘅。通常木多，木咧佢挑咗出嚟咧，佢喺上面寫經文啊。
咁就愛嚟寓意你係生意好啊。通常擺喺鋪頭嘅。咁點解啲人會講係鹹濕嘢咧？通常嗰啲嗰啲夜場嘅女士都中意帶身嘅，因為佢哋相信咧，嗱，佢哋咁樣用法嘅，帶一支招財，帶兩支招人緣，OK，帶三支就驅邪嘅，但係唔使好大碌嗰啲㗎，即係細細支就得㗎啦。咁通常有啲人咧就揀唔同師傅出嘅，咁你有3個唔同嘅經文啊嘛，諗住勁啲嘅，穩陣啲。因為如果你一個師傅唔得咧，你咪舐晒嘢咯。帶佢3支啊嘛。嗱唔係嘅，其實我覺得一個師傅夠力就夠㗎啦。我都係咁話，其實係嘥氣嘅啫。即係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如果嗰個師傅夠力，1支就夠啦，你帶咁多支做咩啫？半支都夠。咁不如你整個頭箍咧插晒喺度，咪仲有型？但係點解啲人話係陰牌咧？因為呢個咧通常係攬喺腰以下㗎。係啊。唔美觀啊嘛，因為我見過人拎條鏈攬住啊嘛。喂，如果你跌咗出嚟，有陣時你當你攬住條鏈啦，你件衫低胸些少，或者男士 V 字領，你突咗出嚟，你估其他啲人喺街見到你有咩反應啊？咁對唔住自己啦。個人會覺得哇，呢條友搞咩啊？攬支嘢喺個身，即係攬喺個心口度嘅，咩人會覺得你怪啊嘛？即係其實你入到先，因為你死啊你，其實外觀上你覺得難睇，所以一路相傳啊，係攬喺腰以下，係啦。咁有啲人擺褲袋嘅，可以嘅。咁你嗰啲個都係喺褲袋嗰度啦，死仔！好唔同，死啦你！即係喺相傳咧，所以講下啊，啲人就話原來陰牌就戴喺腰以下，咁呢個就當咗陰牌嘅，其實就唔係嘅。呢個有啲人就擺神台嘅，我見過人擺神台，我見人拜噶嘛。有啲人擺喺公司噶，即係對住個門口擺喺神台度嘅。但係而家搞下咧，啲人就當佢鬼咁樣嘅，擺喺個地下度嘅。陰物其實唔係嘅，嗱你諗下又錯啊！如果泰國相傳話第3支咧就辟邪噶嘛，咁你擺喺同鬼樣嗰啲鬼咪走晒咯，係嘛？嗱其實充滿矛盾嘅，不過係點解唔戴眼鏡咧？因為啲人覺得唔好睇啊，即係怪啊，即係無啦啦攬支嘢喺個條頸度，即係佢哋個 concept 就係攬喺條頸度多數攬佛牌噶嘛，我點會攬個陽具喺度嘅啫？咁啊通常咁啊全部擺晒喺褲袋，邪啫，搞下嗰啲人咪覺得擺喺褲袋即係腰以下啦，陰牌嚟噶咯。其實唔係嘅，同埋可能嗰邊泰國咧夜場用多啊，佢哋通常希望話拜佢好生意好人緣，所以你有時見到泰國金魚缸咧，其實你又應該望唔到嘅，佢係金魚缸下邊你咪見到望入去有啲女士嘅，其實就喺塊玻璃樓下係有呢支嘢㗎。唔知有一定有，你冇扮嘢啊！我以為金魚缸有金魚㗎咋，嗰條金魚街你死啊你！金魚缸就係 OK， 即係擺呢啲，但係咧。譬如我哋供奉白鉗，有冇話啲位置好講究啊？其實如果你做生意，通常例牌係向門口㗎啦，希望即係招啲財入嚟啦。其實拜白鉗好簡單嘅啫嘛，你用花同水嗰啲上香就搞掂。都係呢啲，你唔使搞太多嘢嘅。其實嚴格嚟講，佢係濕婆神嘅化身。濕婆神係毀滅之神，亦都係創造之神。天地萬物佢創造嘅，即係佢咁啲人相信拜佢個化身，咁嗰啲生意咪嚟咯。即係萬物都係佢創造啦，咁財富點會唔係佢創造嘅咧？化身唔係化身個嘴啊嘛。Baby 咧，其實除咗陽具之外咧，係有一個係陰戶嚟㗎。係即係陰道啦，即係佢個外觀啦，係啦。喺另外一個我哋揾一集講。咁呢個咧，即係完全一樣㗎。咁唔係你唔好諗其他嘢喎，唔係玩對配喎，大佬。即係有人就拜呢個，有人就拜嗰邊嘅。都有咁。有嘅。其實兩樣都係。為咗係招財好生意嘅啫，同埋最初呢個白鉗咧，即係巨靈神咧係貨求財啊，生意好啊，但係搞下咧，啲人都相信，因為你生意好，你有人先生意好嘅啫，冇可能你話成日得一個人你生意好，除非嗰個人癲到一次過買你間鋪啦，咁啲人就相信啦，生意好即係人緣都好啦，就所以相信係呢樣巨靈神咧可以帶俾你生意好同埋人緣好嘅。咁有啲人講話可以辟邪㗎，辟唔辟邪？因為始終嗱，如果你睇翻佢個 history 嗰個歷史，佢係濕婆咁辟邪啦，萬物之神，邊個夠佢法力高啊？點解辟邪咧？佢係象神嘅爸爸啊嘛，咁點解唔辟邪？我見咧有啲就一碌像咁樣嘅，放喺啲好大碌。有啲好誇張㗎，大到。有啲咧就細細支㗎嘛。細啲怪身嘅，其實要問翻師傅適合帶乜嘢，定係適合因為佢好多唔同，有啲就係馬騮嘅。
有啲係動物，有啲係牛，好多㗎。淨係個樣，即係可能我唔知啱唔啱喎。我見佢即係陽具咁樣，上面有啲嘢喺上面。係啊，唔同嘅動物啊，有啲係有個女人啊，有啲係有隻馬騮啊，有啲就咁一支啊，跟住寫滿晒符啊，有啲係隻老虎啊。其實每一支咧都係唔同師傅出嘅，都係你要睇翻適唔適合你咯。OK， 明白。咁呢個如果我戴喺身嗰度，可以同正牌一齊。我勸你即係都係跟翻嗰個傳統啦，擺翻褲袋啦，你唔好特別玩標奇立異啦。唔係但係你啱話讚爆，我真係見過人拎條鏈攬住佢㗎喎。賣有好似我咁，我唔怕醜呢啲咪得咯。我見過有個人最勁嗰個咧，喺條鏈度9支，係9支，但係啲人會當佢怪物咁睇咯，因為唔係個個人識呢啲噶嘛。你明？雖然而家已經好普遍啊，白鉗呢啲嘢，但係即係有啲唔識嘅啲太太或者啲學生妹妹啊、學生哥哥啊一睇，哇！你呢位先生搞乜嘢啊？其實咧，日本咧有個縣咧，佢專擺呢啲。係咪一樣嘢？差唔多嘅嘢，即係佢哋就係咩陽具崇拜者啊。係。但係佢哋拜就係據我所知啊，真係希望自己就雄風好啲嘅。但係其實喺泰國嚟講咧就冇嘅，唔會話你打咗之後你就咩金槍不倒啊，冇可能嘅呢啲。其實佢唔係嗰啲鹹濕色情嘢嚟嘅。OK， 明白。喂，咁好啊，嗱一聲跳落去下一個，因為下一個環節今次都幾精彩啊。係啊。談奇檔案，翻嚟啦！談奇個案。嗱，今次講呢個個案咧，其實咧，係有一個客介紹我嘅，因為呢個咧我已經係去過幾次噶啦。呢個係邊度咧？喺香港島山頂上邊嘅。咁咧，嗰度好似得10間，唔知10間定9間屋，我唔記得啦。獨立屋嚟嘅。咁你入去咧，如果你唔係坐佢哋司機嗰啲車咧，係查得你好緊要嘅。唔好講啦，唔好講邊度啦，總之大戶人家啦。咁其實最初佢點解會揾我咧？係佢隔離嗰間屋嗰個朋友揾過我睇風水。咁佢咧就有啲 case 要我搞。咁其實係一個女事主。佢揾人翻嚟整一啲嘢，咁整一啲風水局啦。但係佢成日同朋友翻嚟玩嘅。嗰啲朋友當手咧，就將嗰啲嘢其中一樣嘢喐咗。其實喐咗就唔緊要嘅，冇所謂嘅。點知呢個山頂嗰陣時咧？據聞係一個亂葬崗啊，通常都係嘅。但係佢擲住咗咩咧？擲住咗好簡單嘅，其實你聽下覺得好怪。佢哋嗰個區嘅叫做鬼門關。其實咁啲人聽話鬼門關咁誇張，其實唔誇張啊。佢只係好似我哋道門出入啫嘛，大家唔同空間啫嘛。即係而家你屋企道門，我揾個點講啊？揾個石擺喺你門口，咁你出唔到咯。企嗰度係個鬼門關。咁啱啫。咁其實有嘅咩？有，即係鬼門關周圍。其實有啲咧點講啊？喺嗰度啲我哋叫做原居民啦。即係間屋都未起，佢係山頭嗰啲烏雲野鬼啊。陀地係可以咁講啦。咁你擲住咗佢，喐住頂住咗個門口，佢會唔會係冇門出咧？唔會嘅，擒窗咪得咯。即係如果你人性化啲，咁佢出嚟佢咪其實佢想話俾你聽，喂，你有嘢搞錯咗。其實最初嘅風水先生佈局係冇錯嘅，係佢請翻啲朋友玩咧，可能飲大咗，喂，黑人憎呢啲，又手多，等佢喐一喐佢啲嘢，或者話我哋估佢係啫，可能佢唔想碰到咧，碰到咁會幫佢執翻，點知又唔記得邊個位，咪求其擺嗰個位咯，咁就咁啱得咁巧夾到，咁好啦，咁嗰位朋友咧就去搞佢咩咧？就成日好似嗨嘢咁啊，其實佢冇嗨嘢嘅。痴痴傻傻咧，但係佢又唔係成日癲喎，間中癲嘅，即係唔係話隨心隨性，係啦，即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好迷啊，斷片，係啦，好似飲酒但係都咁好啦，其實佢就唔係好信呢啲嘢嘅，因為咁佢屋企人就覺得都咦有個咁嘅師傅啊，又有個即係好好嘅朋友介紹咁啊試下啦，咁啊叫我去，咁我去一睇，其實咪一睇一望一見，咦係你係曾經有陰靈騷擾緊你，咁佢話嚴唔嚴重？但係唔係好嚴重，睇下有冇得傾。嗱，當時就好得意嘅，佢屋企有啲長者喺度嘅，
即係啲老人家。係啦，唔係好信。啊。咁其實有一個其實佢有幾個保姆㗎，大戶人家嚟㗎。咁有一個就好信嘅，買晒元寶蠟燭喺度好笑嘅。咁有2個就唔信嘅。咁咧信嗰個咧就問我師傅想同你準備嘢，其實我話傾咗先啦。咁就出咗佢個公外邊個花園傾，因為佢獨立屋啊嘛。咁佢話花園有幾大咧？一個籃球場度咁大啦。咁啊，其實嗰日係風和日麗嘅。其實再行前啲就係個山邊，可以跳落去就包死。係包死。跟住咧，好啦，咁嗰位我叫佢做奶媽先啦。信嗰位，唔係真係佢係奶媽嚟嘅，係嗰位大戶人家嗰個小姐嘅奶媽嚟嘅。咁你諗下人哋係咪大戶人家？咁佢就信佢話奶媽，你咁啱跟我出去㗎？唔係啦，師傅你喺度，我唔信啊。佢信，佢就有2個唔信，一個信。咁佢就跟我出去。咁咧裝個香啦，咁啊念經啦。跟住就嚇到屋裏邊嗰2個唔信嘅信。嗱，你信就當個案聽，唔信你就當古仔聽啦。嗰剎那即刻吹大風，吹晒所有嘅供品冧晒，個天黑晒，啲樹發發聲。其實咧。啲人嗰啲覺得，喂，有冇咁啱啊？好啦，見到咁即係唔傾啦。咁我哋又翻，我又翻唔傾啊，掃晒你啲嘢仲傾，佢唔傾啦。咁啊又翻屋，一入屋經過佢嗰個落地玻璃嘅，一閂翻個玻璃門，全部又風和日麗翻。跟住嗰2個唔信嘅奶媽咧，其實嗰2個就管家嚟嘅，就開始，師傅咁即係點啊？即係跟住我話俾佢聽，唔傾喎。咪傾你冇理由掃晒啫，即係例如我請你飲茶啊，你同我飲茶，你唔啱食，你禮貌上你係唔食嘅啫，你冇理由掃晒台面啲嘢噶嘛。咁我其實搞過乜嘢啊？咁佢就講啦，冇嘢噶喎，我哋又唔係好信呢啲嘢，即係睇下風水咁話，你可唔可以？你記唔記得你擺個咩風水過？因為記得點，跟住，咦？你揾邊個？咁佢又講咗一個好出名嘅人出嚟，我係冇理由擺呢啲嘅，呢個位錯，呢個位係錯，咁佢就話。佢諗一間，咁佢就即刻打俾嗰位大師。嗰位大師講：點啊？你 WhatsApp 過嚟睇嗰啲相啦。咁睇完之後，咦？嗰陣時唔係 WhatsApp 啊，對唔住。SMS。睇完之後，唔係呢個位喎，應該係邊個位？嗱，就係呢度出事啦。咁嗰個奶媽就好嘢嘅，夠薑，諗住揾手就咁樣，我哋唔好搞啊，奶媽。佢啱佢好啊，忠心啊，諗住就咁移翻正，我唔好搞啊。再整先，跟住咧後尾咧就點咧？咁我就問你需唔需要我幫你先？我要問噶嘛，你明唔明啊？如果佢唔話唔使啦，由佢啦，咁我咪做價量，啱唔啱啊？咁佢係要咁啊？嗰陣時我係有一本經書嘅，因為我都知道大鑊噶啦。如果你搞到咁大鑊就去到念一念又出翻去咯，出翻去個花園度一念又嚟過，即係又風雲彩，係啦。所以嗰2位管家係呆晒。咁搞完之後咧，我就教嗰位人士啦，點樣喺度道歉，其實唔使宵夜，同佢鞠躬道歉，跟住同佢請翻佢走，因為佢哋嗰個唔係佢係日本嘅靈，但唔係嗰啲軍人，唔係你哋諗緊啲咩着晒軍服揸住晒刀嗰啲，連佢屋企人都見到，係有一個着住 Yukata，即係好似嗰啲日本和服嘅男人一對啊，企晒喺度一對，大約為數10零個到啦，我咪冇數真。咁後尾念完經，佢哋溝通到啦。咁我問其實想點啫？咁佢哋就要求送翻佢翻去，掘唔到啦，人哋上面起晒嘢，你點掘？同埋唔知究竟埋咗喺下邊邊度啊？咁我話可唔可以做個儀式？咁嗰個大戶人家咧願意送佢哋走。咁人哋大把錢要點送，咁冇所謂啦。同埋好啊，佢哋係善長仁翁嚟嘅。咁最後咧，咁我幫佢念完經，咁睇住又出翻晒太陽喎。咁跟住嗰個人咧開始冇事啊，好清醒，但係之後仲有少少迷，啲咁多直接全部送，點樣送翻我唔喺度講啦，費事爆人啲嘢啦。跟住就送翻去之後咧，佢完全 back to normal 正常翻晒。其實最得人驚就係嗰段就係出露台，唔係露台，出花園嗰段係連續2次喎。你一次就當你大衛高柏飛啫，或者當你咁啱連天時你都識說，2次你點講啊？同埋嗰度最得意就係話嗰度大約10間屋度啦，
有3間都我講。唔好再講啦，真係穿晒啲客，打電話鬧鬼你啊！嗰度就係其實真係好高級住宅，同埋呢啲好靚，但係就有樣嘢，佢嗰個地唔係咁好咯。即係佢下面有啲嘢。係下邊嘅問題。咁你話風水好唔好 ？OK，梗係好啦，住得嗰度。你條命唔好都住唔到嗰度啦。嗰度大到我第一次去，未去到嗰度，我未去過依個大戶人家啦。佢隔離都係大戶人家。我第一次入佢間，我爭啲迷路。我淨係佢個屋企有温室嘅，你有冇咁誇張啊？大，犀利！唔好再講，再講咩？喂，咁之後個個案完咗，咁佢就全部正常翻，冇事啦。係啊，因為佢係最後傾掂，但係佢哋點樣為之去唔再搞佢咧？一定要送翻晒佢哋翻嚟嘅，係咁啊，照送啦。咁我有問過佢哋，你願唔願意咁送？佢問我可以點送，我講俾佢聽。我冇問題，海陸空都得，陸就難啲啫。佢話其他啲冇問題，我哋包啦。咁去翻日本？去翻。咁我哋去到嗰邊，佢就做翻啲儀式，即係叫做釋放翻佢哋啦。即係翻翻去。其實再做得好啲咧，就掘。但我哋唔知佢喺邊啊嘛，我有排掘啦。你掘你咪即係拆佢，同埋唔係你話掘就掘到嗰度，大佬唔係你，除非你10間都買晒。但過翻去之後就塵歸塵，土歸土。其實就呢樣有少少夾硬嚟咯，但係請咗佢哋上嚟，佢哋係認同。佢哋傾咗偈之後話，佢都贊成。咁黑社會 feel 嗰啲真係坐低傾。咁其實呢個都係咁。呢啲惡鬼嚟㗎啦。惡鬼。新鬼唔係善良嘅鬼唔會搞你嘅，即係唔小心揩到你。佢都唔想，但係個風水局佢係放歪咗，令到佢咁啊？定係點咧？其實個風水局咧係唔關事嘅，個風水局係希望佢旺人口嘅啫。但係因為一喐咗咧，可能嗰位風水先生亦都唔係法家嗰邊，佢唔係唔信，佢唔係好信神鬼嘅，佢就係信，因為風水有人講係嗰個環境學嚟㗎嘛，科學嘢係啦。咁佢亦都冇，可能佢亦都冇估計到有一班咁惡嘅嘢喺度。你明唔明啊？咁佢個風水我喐咗，而令至到搞到佢係啦，砸咗佢哋咯，砸到佢哋，佢哋出唔到嚟啊！佢哋意思係困晒喺公園，咪嗰個花園度咯，係啦，佢咪入嚟屋搞嘅咯。你明唔明？其實佢應該係入翻佢副批度噶嘛，即係就算佢副批硬阻到佢，阻到佢，同埋惡鬼同人一樣嘅啫，唔講道理噶啦。係啊，同埋你喐到我話唔啱咪唔啱咯，啱唔啱啊？我唔鋸。係啊，我係要搞你，你咬我啊！即係咁咯，即係變咗開頭。如果唔係佢第一次都唔會唔傾啦，掃晒啲嘢。咁我唔怕你，咁你唔係掃我啲，你掃阿奶媽啲嘢啫嘛，你唔掃咯。你唔傾，我咪唔傾咯。咁我咪其實我入去請示，其實你想唔想我幫？因為要嗰位當事人親口開聲要我幫。如果唔係，我咪做價量咯。喂，如果即係其實仲其實時間差唔多。不過即係如果有啲咁樣嘅個，咁當事人就揾師傅傾。咁師傅同嗰隻嘢或者嗰堆咁樣靈體朋友啦，係咯，係啦，傾唔掂咁，如果最後會點啊？唔會傾唔掂嘅，開波咯，開波咯，睇邊個惡咯。咁正路就唔會傾唔掂嘅，你真係當啲白痴鬼咩？佢有得咁惡，佢會稱我度過，咦？嘈唔嘈得過啊？即係講得難聽啲，佢同黑社會一樣啫嘛，即係同你嘈唔嘈得過？喂，唔係嘅，嘈唔過，咁咪大家落台傾偈咯。喂，你俾翻咩我？係啦，幫我做翻啲乜嘢就算啦。即係睇你大家開個條件，但係。大家丟唔丟咯？如果唔丟嘅，咪開波咯。其實因為咁樣都係，其實算唔算係都係算買你怕啦，幫咗你算啦。其實又唔算買佢怕嘅，即係因為佢請得我嚟，我又唔會下下同你妥協嘅。妥協我點知你會唔會翻轉頭？再妥協，要我再不斷。喂，你越拗越多嘅，唔係我個客唔肯，喂我都冇面啦。啱唔啱啊？即係最好大家商人。如果係我個客唔啱嘅。我會揾個客同你道歉咯。如果無心之失嘅，好似呢單嘢咁嘅，我都會同你講無心之失啫。要搞不如搞擺錯嘢嗰個啦。啱唔啱？係啊，因為我有講啊。咁點解你要搞佢？佢話因為佢係屋主啊嘛。咁你好易啫。佢啲人成日嚟玩嘅，咁你咪等我人嚟搞翻佢咯。係嘛？乜到時仲混亂啊？可能佢唔知邊度，即係同埋有咁啱得咁巧嗰位揾我幫手嗰位，即係有啲錢係啦。嗰個人家就係話佢時運又唔係咁好嗰段時間。係喎，咁如果撞翻，即係做翻好晒啲嘢之後，咁佢會慢慢好翻。一定，即係好似你大病初愈，我俾啱藥你食，你醫翻好，咁你咪一定會好。你唔會話突然間醫好啊，跟住出去暴斃噶嘛，唔會噶嘛。不過有陣時啲嘢就好無辜嘅，我覺得呢單嘢都唔關佢事。係咪先？所以有陣時啲人唔係真係冤有頭債有主嘅。因為其實都奉勸翻啲朋友仔啦，唔好多手啊！唔好多手啊！你喐咗咪話俾人聽咯。因為我屋企啊，我以前有個朋友，我唔知有冇講，我都講過，佢
個朋友嘅表弟，因為嗰時我住村屋。係。咁喂，佢知我。呢個係阿仔爆電話響啊，唔關事啊。村屋佢知我講佢。係講笑啫。我住村屋，佢個表弟嚟我屋企玩，跟住點咧？放咗一磚大麻磚喺我屋企。哇！大鑊！我唔知。係。呢冇朋友做啦。直頭絕交啦。跟住放咗3-2個月。哇！我唔知。佢放喺，因為我嗰次住村屋3層，我一個人住，咁就佢放喺3樓連天台，即係有個樓梯放側邊，我嗰個放好多雜物，我唔知，係啦。跟住之後話2-3個月之後，我已經冇咗以前，因為好多朋友成日都燒嘢食，我屋企成日燒嘢食就，因為我屋企有狗仔，屋企養狗仔，咁啊我地下嗰度咧就有2台街機俾人打。哇，咁堅！係啦，勁！跟住仲有個汽水機係俾人入錢。開士多啦，係。嗰台嘢係我哋揾積車喺街度積翻嚟。係啊，即係偷。咁以前咧，咁入面仲有幾千蚊，咁即係玩，即係當俱樂部咁玩。我唔知，即係最後佢過嚟同我講嘢好 casual，咁放啲嘢喺度攞翻咁喎。我帶佢上去啦，我話咩？我以為你留嗰啲報紙雜誌定係唔知咩啊？專嘢，我話咩嚟㗎？專嘢係啊，你啲牛皮紙包到你知啊啲磚嗰啲。咩嚟㗎？咁草嚟啫嘛，咁我嗰下諗唔起草嗰啲話，係咪俾兔仔食嗰啲啊？我係俾兔仔食嗰啲啊！我以為俾兔仔食嗰啲定係啲磨牙嗰啲咧。跟住講一大輪之後話我唔嗨呢啲喎，即係識我人啲我唔從來唔知咩嘢。哇！跟住之後就哇，唔使傾偈啦，冇計傾啊！哇，拉到啊大鑊啊！係啊，喂唔關佢事，我有問題。咁係啊，你唔好煮啊嘛，大佬，你仲唔上身啊？係啊，喂，佢講話唔關我事，我唔知喎，有冇人信啦？即係大家真係。去人哋屋企小心啲，唔好亂咁搞，你都唔好亂咁放啲嘢喺度，真係幫老巴贊爆路好啦嚇！我從此唔俾人嚟。喂，時間差唔多，下集見啦。係啦，下集見啦。喂，我哋遲啲齋宴嘅朋友齋宴見啦。齋宴見啦。係見唔到就台灣團見啦。記住帶嘢。好，拜拜。